你知唔知我呢一生人第一隻歌就係同佢一齊出㗎啦？你有冇買佢哋嘅唱片？裏面有一隻叫做《神雕大俠》嘅歌啊！你哋真係買過啊？冇可能喎！你哋幾多歲啊？我見到我頭先喺後邊咧，由8點鐘就見到你哋一路冧一路揼一路揈一路唱到而家頂得住喎。係啊，真係好感動啊！點會係咁嘅年紀㗎？咁啊，我嘅演唱會你哋會唔會嚟啊？你就嚟開演唱會嘛，我預祝你成功啊！好。咁啊嗱，你一場嚟到冇理由淨係咁樣同我合唱㗎嘛？大家話係唔係啊？咁啦，你都要唱歌啊！我唱歌都得，我唱歌都得。你想唔想唱翻我唱咩啊？《神雕大俠》我中意係咪？係咪㗎？係啊，你唱我就你哋知唔知我第一隻歌係乜嘢啊？男音啊！係啊，好犀利啊！神雕大俠到處有歡叫聲啊，嬰兒聽到。亦誰得安寧？只因降臨妖精亦會冇命啊！佢將邪魔攝伏風暴化作天青啊！佢更將義挺身為民清明，挽救無辜免受酷刑啊！係因為德蘭會我先至有機會出到唱片。梗唔係啦！今日我希望用另外一首歌，送俾圓圓妹。你可以落去換件衫，然後我喺度唱。唔得，我中意我已經預備咗張凳㗎啦。我做觀眾，我喺度聽你唱歌。好，開始。好地彩鈴啊！其實咧，我哋每一位藝人咧喺呢個台上都嚟。呢條裙咧，唔緊要，你啲姿勢先至坐得到。係，唔該晒。好羨慕我哋。每一位藝人咧喺舞台上高都需要嘅，需要嘅係你嘅掌聲，你哋嘅歡呼。送俾你哋掌聲同意。還你。